一起身咧，攞住個手機睇嘢咧，就唔使戴眼鏡啦，好舒服啊，好方便啊！但係呢樣嘢最開心嘅真係好開心，因為好耐未試過啦。拍戲都拍咗咁耐啦，要睇個劇本喎。跟住我揾到個劇本都冇用，我又要揾個老花眼鏡，即係我永遠都要戴住部老花眼鏡啊，好唔方便嘅。咁所以最尾我都決定做呢個老花手術，一勞永逸，做咗佢個老花，換咗個晶片，唔需要我轉頭又要翻嚟，醫生啊，我又要整啦，咁方便啲咯。咁我做呢個手術嗰陣時咧，係真係嘅，好得意，你係唔會覺得痛嘅，感覺就係有人喺呢隻眼上面係咁滴啲水，你唔會覺得佢喺上面撩咩嘅。你因為你其實係睇唔係好清楚嘅，咁轉頭咧佢就會話俾你聽，得啦，呢右眼而家仲有2分鐘，好啦，轉頭佢話得啦，搞掂啦，咁跟住佢就搣開嗰張紗布，佢又封另外一邊，又幫你做另外一邊嗰隻眼啊，咁又係如是者又係加多5分鐘，咁其實個過程係好快嘅啫。我今日睇手機，我好耐未試過唔使戴眼鏡，即係唔使戴個老花眼鏡啊！咁同埋咧，我之前咧放到啲字啊，雞乸咁大隻嘅，但係我而家開始咧可以將啲字咧縮翻細佢，對我嚟講已經開始冇問題㗎啦。好多謝醫院成個團體可以幫到我睇嘢睇得咁開心，搞掂我老花啦〜